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係 Carrie 啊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都係去揾食啦。因為之前有拍一條片咧，就係同大家分享咧喺翻呢個前海嘅花葉田 chef 嗰度咧，咁就係嗰間餐廳啦，係無論佢嘅擺盤啊，或者係菜式啊，環境全部都係好精緻，係好好食同埋推薦嘅。咁發覺咧，原來咧佢喺呢個福田度咧都有一間個名都係叫花葉亭，但係後邊就叫做果木烤鴨，係啦，咁有少少唔同。咁我相信應該佢個檔次上都會低少少嘅。咁但係因為佢喺福田區啦，無論係即係近我哋，我都亦都相信係近大家啦。咁所以咁我都想去試下佢嗰個水準如何啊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就所以今日咧，我哋就約咗啲朋友一齊喺嗰度會試嘅，咁我都會同大家分享嘅。今日我哋4個人嗌咗個2人餐，再加咗少少單點。喺餐廳環境同菜式擺盤方面呢，前海同埋福田兩間比較，必定係前海嗰間呢就精緻好多，感覺上呢都檔次高好多。喺食物方面，整體其實都係唔錯嘅，但反而佢嘅招牌烤鴨呢就真係冇乜特色，普普通通。而最奇怪就係烤鴨個餅明明熱住，但係都唔覺得熱嘅喎。不過其實整體嚟講都係唔差嘅，而且環境都舒適，所以近啲嘅話，福田呢一間大家都可以嚟試下㗎。